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套一線高爾夫球場嘅一個大平層嘅，佢嘅產權面積咧係180平方，做咗咧4+1房。目前咧個單價係非常之筍嘅，先係7000幾蚊，而且咧仲送咗個7米嘅長陽台俾你，屬於咧呢邊嘅一個稀缺單位嘅。首先跟住我哋嘅視頻上去睇樓先。上到咗單位首先我哋入眼嘅咧就係我哋呢個大陽台啦。呢個陽台咧接近有20個平方嘅。跟住咧望翻出去咧就係綠油油一片嘅一個高爾夫球景啦、山景，以及我哋前面嘅金色果嶺別墅景啊，景觀係非常之開闊、非常之靚嘅。再入嚟啦，我哋睇翻啦，呢套咧係全新毛坯，未入住過嘅，而且咧仲需要自己嚟裝修啦。跟住我哋睇翻啦，大廳嘅一個空間咧，目前嘅話咧係25個平方，但係咧佢連通翻我哋飯廳呢個位置嘅話咧，亦都去到差唔多40平方嘅一個餐客一體大廳啦。過嚟睇翻我哋呢邊咧，就係我哋嘅入戶大堂啦，2梯2火嘅，等於獨門獨戶非常之好用。入門嘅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呢個嘅比較大啲嘅一字型、雙一字型嘅廚房啦。呢邊開始咧就係贈送位置啦。首先我哋望翻出去咧，呢邊嘅景觀咧亦都係相當之唔錯嘅。睇翻我哋小區自己嘅一個內園嘅一個環境啦。呢邊嘅位咧，我哋見到啦，佢係有一間保姆房嘅位置啦，而且咧係有一個獨立嘅洗手間嘅。如果想呢邊做間大房嘅話咧，你目前見到所有嘅一個空間位置咧，呢啲牆體咧都係可以拆嘅。咁拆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做間比較大嘅客房喺呢邊噶啦。咁就唔需要個工人房啦。跟住我哋入嚟睇翻啦，呢入邊嘅話咧，我哋係有4間房間、2間衛生間嘅。首先飯廳嘅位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咯，接近有差唔多10幾個平方啦。咁後期咧呢邊咧係可以連通翻出嚟北邊嘅陽台嘅。北邊陽台咧，咁呢邊嘅話咧，好多人用嚟做洗衣房啦，以及咧呢個空間嘅話咧，咁佢係望翻出去嘅景觀咧非常之靚啦。咁佢呢個位咧係可以直頭打通連通我哋呢一間首先第一個房間啦。咁對面咧亦都係我哋第2間房啦。咁呢間房咧佢係連通翻我哋嘅主露台嘅，空間咧接近有15個平方，非常之闊綽嘅。咁客廁嘅位置咧就係響呢邊啦。咁客廁嘅話咧，咁佢亦都可以打通翻我哋呢一間北向嘅房間啦，做多間套房嘅。咁目前咧係有一間套房，如果打通呢個廁所咧就係有2間套房啦。北向個房間咧景觀亦都係相當之開揚嘅。睇翻我哋自己小區嘅一個別墅景觀啦。咁跟住最後我哋睇翻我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話咧，咁佢每間衛生間咧係最大嘅咧，就係我哋主人房嘅空間啦，有6個平方。而且咧主人房嘅使用空間景觀嚟講，真係非常之無敵嘅。咁我哋見到咧呢啲之前雅居樂嘅房咧，呢啲位置咧全部都贈送咧，大概有5個平方嘅。咁呢套房咧，咁佢位於我哋明泉谷嚟講咧，呢個係一個高層位置。我哋正視過去咧，已經係睇晒成個高爾夫球場啦，以及山景咧都係睇晒嘅。雖然咧呢套房咧係個毛坯狀態，但係咧咁亦都比較適合自住或者用嚟裝修啦。而且咧呢邊嘅景觀咧係絕對冇得頂嘅，係完全冇遮擋嘅一個狀態啦。單價嘅話咧先7000零蚊，首期20萬，你就可以攞低一套180平方嘅一個大平層啦。如果你感興趣嘅話咧，歡迎聯繫我過嚟現場實地睇樓嘅。